信唔信呢？非常之緊要。如果你真係信一樣嘢呢，個成功率呢好高。你有啲懷疑呢，咁啊會一半唔成功。你唔信呢，直頭就冇後果。信德喺生命之中都一樣。咁呢個信德係乜呢？唔係嚟自我哋自己，係天主俾嘅。咁但係需要我哋對佢有呢份依靠嘅心，所以我哋要不斷咁去求，不斷咁好似耶穌講要敲，我哋不斷咁呢要揾，出力去做好佢。耶穌講得好清楚，唔會我哋做咗啲嘢呢係白費。但係又事實又唔係咁喎。我哋話哇，我哋求咗好耐啦，求極都係唔得，揾極揾唔到。一係天主聾嘅，一係咧就係祈禱啊冇作用，嗰啲教友講。但係我哋忘記咗就係今日福音最後尾嗰句：你們願意人給你們做的，你們也要照樣做。咁所以嗰個祈禱同你嗰個生活要對應，你要實踐，天主會將最好嘅俾你。你求嗰樣嘢，跟住你喺生活嗰度做第二樣嘢，咁你話你點會得到天主俾你嘅嘢？唔係天主唔俾，係我哋自己搞彎咗。所以藉著今日嘅聖言，求主都幫助我哋，特別喺四旬期喺呢個時間，明白點樣去祈求，點樣去生活。